管弦樂團。佢哋咧就係喺今年嘅3月咧就得到資助而成立嘅喎。咁咧亦都有幸咧請到長笛嘅演奏家余永進老師、小提琴演奏家吳俊老師擔任指揮同埋導師嘅。成員咧當然咧就係唔分年紀啦，亦都唔同程度嘅樂手。可唔可以俾大力啲嘅掌聲佢哋啊？其實咧唔同年齡亦都唔同程度嘅樂手咧，確實聚埋一齊咧係有困難㗎。嗱，彈得好嘅咧，又可能又嫌彈得唔好嘅拖累啦咁。但係其實我哋人同人之間就係要互相互補不足，係咪？咁所以咧，佢哋大家咧都係可以坐埋一齊表演俾大家聽。哇！你睇下幾好，幾多人，幾澎湃。頭先咧，我睇彩排嘅時候咧，都已經咧覺得好震撼㗎啦。咁所以咧，大家可以舉起你哋嘅手機，好好地錄低呢一個 moment。好，以下嘅時間交俾你哋。
又做指揮啦，跟住可能又要唱歌啦，甚至乎吹埋長笛添喎。呢一位咧就係 Ella 啦，Ella 小姐有請，俾大力啲嘅掌聲！佢都係今次咧今日呢個音樂會嘅主辦人嚟㗎，我想問下你真係好叻喎嚇！除咗我叻之外，你都跑上落喎，係啊，咁係咪好辛苦啊？係
係啊，姓胡嗰啲都叻啲嘅。係好辛苦，但係因為咧我都好想將一啲嘢用音樂嘅方式送俾大家，咁所以咧我哋辛苦都係值得嘅。係啦，我見到咁叻嘅年青人，你睇下我哋原來Reading、Busher 成個英國原來嚟咗咁多咁勁嘅音樂人，所以我哋係需要一個平台，所以請大家繼續加油，無論喺 Reading 又好，喺 Guildford 又好，喺 Creamy 又好，喺邊度都好，咁我哋都繼續努力，發揚光大，係。跟住你仲會再演出喎，交個台俾你啦，好，大家掌聲，多謝。又係我。咁咧，我哋好高興啦，因為我哋有我哋咁叻嘅指揮卡神老師，佢本身係一個長笛家嚟嘅。仲有好運命嘅小提琴家 Chris。仲有方方，但係咧係另一個後援啦。咁其實佢係一個吉他手嚟嘅 Jeffy， 係啦。仲有我哋 Deborah， 我哋嘅 pianist，Deborah 我哋嘅音樂家，其實個個都係家嚟嘅，所以咧大家就 welcome our musicians on here 自肥行動係啦，咁啊加埋我一個小 potato。係啦，咁我哋就有首歌就送俾大家，就叫做《默念》。係啦，咁呢個係沈靈兒一首歌，咁佢就係個故事係寫翻個封信俾佢個閨蜜咁樣、朋友咁樣，就訴説佢嘅心情咁樣。我覺得非常之有感覺，咁亦都好適合我哋嚟到Connect 第2年啦。係啦，咁我哋除咗一個平台之後咧，我發覺大家啲嘢越嚟越成熟啦。例如康康大 Dynamic 我哋第2年參加啦，咁佢哋人數又繼續大咗啦，唱歌又穩定咗啦，又有啲好可愛嘅小朋友加入啦，咁佢水準不斷咁樣提升啦。咁我哋由一個兒童合唱團、大人合唱團，而家仲有台面咁勁嘅orchestra 嚇，咁佢哋成立咗3個月。夾埋練咗10個鐘，排練10個鐘，我相信佢哋喺暗地裏佢哋自己都練咗好耐嘅，咁所以我哋都慢慢 settle， 咁就將呢首歌默念送俾我哋身邊嘅朋友，話俾佢哋聽 I'm fine, we are okay。我今日冇彩排到，所以好緊張。呢個人可以。咁我哋靠我哋後面俾啲掌聲，我哋嘅3名嘉賓。也會對答了，霎眼要想看痛。下次與你接送，駕照我有了，這邊便無碰撞，這邊通通都好，哪怕有時會悄悄失落。好久不見你了，偶爾會想有你在旁。聖誕過了，假放夠了，你我各自忙，學懂怎麼試下點一杯鴛鴦，像從前快樂。最近閉上眼睛，有冇過片刻，我怕回憶稀薄。前天幾則新聞，聽見皺眉，你那裏走呀？遙遙無期，何時再見？哪裏會一個？靠於窗邊聽雨點，像破文浪漫的信紙。如果說，如果不要說，始終我也適應了，不抱怨。
新的景觀令人常遠望。我望哪裏有海，哪裏有江，那個隨風飄蕩，無端想起心中兩個老人，腦裏放空着，懷疑沿途原來慣了錯過那感覺。靠於窗邊聽雨天，看着那浪漫的瞬間。如果說，如果不要說，不惜去抱一抱你也不知，怎麼面前就怕冷臉的句子。如這些，如這不要說，等一切也都過去。再見。下次要吃吃看看，說說笑笑，與你看看月圓。好，嚟到呢度咧，節目咧亦都差不多去到尾聲啦。咁但係咧都仲有一首歌咧送俾大家嘅。我哋呢個時候咧就想請一啲就係勞苦功高嘅所有今日演出過嘅團隊嘅一啲嘅人員上嚟啦，我哋可以影一張大合照啦，包括係Jeffrey 啦、阿石啦、Cousin 啦、Chris。Anna 啦，一定要仲有係 Deborah 啦、Janice 啦，同埋 Kitara 嘅，我哋可以喺呢個時間咧，大家一齊影一張咁有紀念價值嘅一張相片。多謝，有請。咁與此同時咧，我哋仲有一首 finale 啦，就好想送俾大家，就令到呢一個 show 咧係一個圓滿嘅。記住，其實我哋搞一個音樂會咧，係希望用音樂，透過音樂令到可以將大家聯繫住一齊。音樂就最簡單㗎啦，因為就係一奏起音樂，大家都會手舞足蹈。無論你認唔認識呢首歌，懷舊歌又好，新歌又好，自己改編嘅歌亦都好，透過音樂就可以將大家捆綁住一齊。好，我哋齊人啦！多謝晒！哇 ，Shirley Cut 嚟嘅喎 ，Thank you！ 我女女都喺現場，可以送俾你 ，Hello Beatrice！ 嗱，好多謝今日請到阿 Yan 嚟幫我哋，因為阿 Yan 咧喺 Reading 佢選擇開餐廳，佢係好忙嘅，佢識住咗開呢兩間餐廳。除咗我哋送個結他俾佢之外咧，就係希望佢嘅餐飲業成功。好啦，咁我今晚點樣嘅？好啊 ，OK， 好，我哋影張大合照先。多位同你哋第一次，好，影多張上嚟，好，再嚟影2、3。OK，唔該晒。好，多謝各位，係冇錯，我確實係嚟咗Reading 呢個地方啦，接近1年啦，我都好高興可以喺呢度落腳啦，同我個3個小朋友同埋我家庭啦咁。確實我自己喺呢度生活咧都覺得好愉快。當初咧確實覺得有少少困難就係天氣問題啦，同香港咧確實有啲分別。咁但係冇嘢怕嘅，因為屋企人咧都係喺呢一度一齊生活，有啲咩事咧翻到屋企咧見到佢哋咧都好開心。我見到在座咧都有好多父母，我相信你哋都係因為呢個信念而嚟到呢度。我自己都好開心可以加入 Reading 呢一個大家庭。可能好多人都已經嚟咗2年至3年嘅時間啦，希望你會歡迎我啦，會可以俾多一次。
次大力嘅掌聲，佢哋。I close my eyes and I can see a world that's waiting up for me that I call my own. Through the dark, through the door, through where no one's been before, but it feels like home. They can say that all I'm crazy. They can say I lost my mind. I don't care if I sound crazy. We can live in a world that we design. There's a house we can build. Every room inside is filled with a meaningful